又係同大家自費實測食好嘢嘅時候啊！歡迎收睇利安食道 Leon Food Channel。今日重本啊，專登飛到嚟台北101大樓飲咖啡。嚟到101大樓啊，人哋個個返工，我哋就上去嘆咖啡啊！嚟天空輕波咖啡，先上60樓，再轉 lift 去88樓啊！上到嚟呢個勁超嘅環境啊，101輕波咖啡啊，望望窗邊位，出邊嘅景觀，玻璃就好似蒙咗少少，不過咧望出去景咧咁高望落去都係好正嘅喎。睇睇呢度嘅手工蛋糕嘅價錢先啊，200零蚊、300零蚊，沙律300-400蚊，另外一啲嘅輕食200零蚊啊，算做幾划算喎。另外啊，當然都要睇睇啲咖啡嘅價錢啦。Espresso 600零蚊，另外有啲唔同豆類嘅咖啡啊，呢啲滴類咖啡貴啲，700蚊、500蚊。另外有啲中焙、深焙嘅咖啡200零蚊嘅啫，都係上得嚟101啦，梗係飲佢嗰啲得獎作品嘅咖啡啦。眼前呢一杯係凍嘅神霧啊，係2016年世界咖啡調酒賽嘅季軍作品喎，入邊有威士忌、煎酒、橙酒、濃縮咖啡、伯爵茶同埋氣泡水啊，飲落去清爽，酒味唔算好濃，女士們都話啊唔係好夠近喎嚇。熱呢一杯叫斜陽啊，2016年世界咖啡調酒賽都係季軍作品，有 rum 酒、橙酒、濃縮咖啡同埋輕焙嘅烏龍啊，飲落去咧酒味咧勁過頭先凍嗰杯好多，而且咧感覺上咧飲落去咧非常之舒服啊！話如果冬天飲嘅話咧，更加暖胃，更加正啊！好，呢個沙律配咗2片麵包，多士嚟啊，應該都係韓過嚟啊！咁而家咧就係搽緊啲 mascarpone cheese 上去啊！搽緊麵包之際啊，介紹下側邊嗰啲沙律菜啊，主要都係啲番茄啊、車厘茄啊咁樣啦。咁就係咧配咗啲橄欖油、意大利菜喺度嘅，仲有幾粒 mozzarella 芝士喎。麵包切落去頭先好似硬身咗少少啊，試下個味道先。切落去以為好硬，係沙娃刀嚟嘅，咁但係其實咧食落口咧 ，even 個皮咧，其實咧都唔覺得有硬感覺嚇，中間咧而且咧仲好鬆軟添，咁啊配合呢個 mascarpone cheese 啦嚇，非常之香啊嚇，舐咗少少醋嚇，唔係我舐啊，係個麵包舐到少少醋啊嚇，加埋配合埋嘅味道咧，非常之可口啊！啊！呢個超正嘅多士啊，佢啲牛油同埋個多士麵咧，都分別咧噴咗一啲威士忌上去嘅。原來係甜多士嚟嘅，個麵包咧好香麵粉味啊，亦都咧非常之綿密啦。加埋咧嗰個牛油淡淡嘅威士忌酒香，配埋一齊咧，果然個效果非常之好喎。好，跟住真係好期待睇呢個 tiramisu 啊，睇下切開啲係點嘅先，哇！個質感好似好柔軟咁喎，哇！應該係好好味。咁呢個嘅 tiramisu 咧嘅特色就係咧有4種酒嘅 tiramisu 喎，究竟係邊4種酒？而我又食唔食得出咧？rum 酒味好重，入邊夠濕潤，中間嗰個嘅 mascarpone cheese 好香滑。啊，綜合我哋大家食過嘅意見啊，我哋就認為有 rum 酒啦、威士忌啦、白蘭地啦，同埋呢度飲咖啡㗎嘛，梗係有咖啡酒啦。
呢個 tiramisu，哇，又多朱古力粉，又軟滑又香酒味啊，唔輸蝕得過我最愛嘅香港意大利餐廳咧 Grissini 嗰個 tiramisu，我覺得啊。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度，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啲自費實測嘅影片嘅話，請你幫手俾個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